嗱，大家記住啦，千祈咧呢世咧都唔好去講成全呢件事。嗱，點解咧？如果你識無線電嘅，就係發射接收，咁冇傳就冇人成，即係話你要肯俾一樣嘢人哋先接到嘅。如果成傳咧，就已經變咗係個逼宮啦。咁林彪咧就係逼宮啦，就想上位啦，咁啊架飛機俾人射咗落嚟啦。咁成傳咧，其實有少少係真係講緊叛變嘅。咁亦都咧喺個中文裏邊，你唔好隨便話倒裝文法，因為漢字咧唔係淨係中國人用嘅，漢字咧有日本人用，有韓國人用。咁你走去日本又好，走去韓國又好，你要見到個牌，永遠都係傳承，係冇成傳呢件事嘅。咁唯一一個勉強可以説得過咧，就係張保單，因為張保單就係話你決定咗俾咗你個仔，俾咗邊個一個受益人，咁你死咗先執行啦，咁就傳俾佢，咁你勉強可以講成成傳。以後大家記住就抌咗成傳呢個字啦。如果中意我哋條片，就訂閱我哋私相授受啦。若果撳埋個鐘仔呢，我哋逢有新片呢，都會即時通知你嘅。下條片再見啦。